帝京酒店推出抵食外卖优惠，份量十足，仲要有八折，一人套餐有齐点心、粉面、时菜同埋甜品，而招牌黑豚叉烧同埋玫瑰豉油鸡就做成冷盘。西餐方面就有花月亭嘅菜式，二人套餐有餐汤、沙律同埋两款主菜。送到嚟仲系热辣辣，订购满300元或以上就可以享有九龙区免费送货服务。酒店 eShop 就有更多嘅餐点选择，可以指定送货日期同埋时间，非常之方便噶。